家好，我係 Miss Lily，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咁好耐冇同大家見過面啦，亦都好耐冇拍片啦。如果大家有睇過我嘅 IG 啦，或者係 IG 或者係 Facebook 嘅話咧，都知道我近排咧就放緊呢個病假啦。咁其實我都放咗幾個月㗎啦，我都準備咧係要返工㗎啦。咁所以咧喺慢慢痊愈嘅情況之下咧，就同大家咧就拍下一條片啦，然後就講下呢一個校園安全問題。咁其實校園安全問題咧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咁所以我都可能會分好多條片拍啦。咁今日咧我就會講下呢一個校園安全問題嘅罪魁禍首。咁好啦，點解我會講話係罪魁禍首呢？我基本上就係覺得大部分嘅校園安全問題咧，都係因為呢一個罪魁禍首先至會發生嘅。咁我又唔可以話全部都係啦，但係以我見到嘅大部分嘅校園安全問題咧，都係佢呢個罪魁禍首。嗱，呢一部係我部舊電話嚟嘅，但係佢呢部罪魁禍首，然後咧就係因為佢。咁點解話我會話佢係一個罪魁禍首呢？咁其實呢，如果你哋都知啦，咁我本身係有做老師啦，咁然後我會有做中文學校嘅副校啦，咁我亦都會代呢個副校，即係我都曾經做過一個 high school 嘅代副校長咁樣啦。咁所以其實我都會睇到好多唔同嘅事。你知道代副校長就基本上係處理好多校園安全問題嘅，即係就副校長 in general 啦，都會處理好多校園安全問題嘅事嘅。咁所以咧，我會可以即係見到好多發生嘅事咧，我都會發現咧，其實好多原因咧，或者好多個源頭咧，都係佢基本上就係個源頭噶啦。咁點解我會咁講咧？譬如話好似有陣時，譬如話打交咁樣啦，咁然後打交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都係或者一啲未必係打交嘅，即係可能一啲好大型嘅口角都好啦。好多時候都係因為佢哋喺網上面一啲即係 group chat 啊，或者喺網上面講嘅嘢，而令到大家有口角，跟住就將個口角就由網上面就搬咗落去學校嗰度啦。咁有陣時好多譬如話，就算係打交，有陣時會吹雞咁樣啦。咁佢哋吹雞嘅時候咧，都會係點解一個可能一個人同另外一個人嘅打交會變成係幾個人同幾個人嘅打交咧？就係好多時候都係網上面，即係佢哋嘅 group chat 而起啦，或者係posting 啊，或者係一啲佢哋嘅 stories 而起嘅。而好多咧未必話諗到去 cyberbullying 啦，但係其實咧都 cyberbullying 已經係非常之普遍㗎啦。咁而 cyberbullying 咧都係好多都係你話明 cyberbullying 啊嘛。咁喺邊度 bully？ 通常都係喺個電話入面 bully 㗎啦。咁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會遇到嘅，基本上校園嘅安全問題咧，好多時候個源頭咧都係喺個電話嗰度發生，或者喺一個 social media 嗰度發生嘅。如果大家咧近排咧有睇咧 Netflix 咧有一套新嘅劇啦，其實都唔算太新嘅啦，我已經睇咗幾個禮拜啦，就叫做 Adolescence 啦。咁佢就係講一個英國嘅13歲嘅男仔嘅一個故事啦。咁但係因為我唔想劇透咁多，所以我就冇講到啦。咁但係佢引起咗好多嘅迴響，因為佢有講呢個校園嘅欺凌問題啦，然後講點樣去啲人去點樣去運用個 social media 啦，跟住再講一啲更加再嚴重少少嘅問題嘅。咁我亦都唔想話即係劇透。咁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去睇 Netflix 呢一個劇，就叫做 Adolescence 啦。中文我唔記得咗佢點，好似混沌少年時，好似即係我要翻去查下，但係英文就叫 Adolescence 啦，非常之 highly recommended 嘅。我自己都睇咗，我同我未婚夫一齊睇。咁佢都有問我話，而家即係 high school 嘅學校係咪都係咁樣？跟住我就即係甚至係 middle school，跟住我就話都其實都相似嘅，只不過佢比較誇張誇大咗嗰個問題，即係令到佢更加個劇有張力啦。咁但係當然呢啲事情係喺學校係會發生嘅，而好多時候都係由 social media 啦，或者係喺電話嗰度引起。即係我講嘅電話就係用電話用 social media 去引起嘅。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即係講咧，就係希望咧可以俾一啲 tips 大家啦，就係我嘅觀察嚟嘅，即係我唔係 expert， 我自己係冇小朋友嘅。我雖然話我都想要小朋友，但係我未有一個
青少年或者係 middle school 嘅小朋友啦。咁所以我都係靠我自己由做老師啦，或者係做副校啦嘅觀察，然後咧就去得到一啲tips 係可以俾大家咧去點樣去同呢一個屋企嘅 teenagers 啊，去講呢一個校園安全嘅問題，就係特別係呢部電話。咁好多家長即係有陣時我哋都會學校啲家長會嚟㗎嘛，即係如果啲發生啲咩事嘅時候，啲家長就會話哦佢打交咁樣啦。咁有陣時啲家長都會好嬲嘅，即係喺我哋面前鬧仔啊鬧女都會有嘅。咁有陣時就有啲家長係即係可能個仔女唔喺度嘅時候，啲家長都會同我哋即係呻就話佢哋即係唔知點樣做啊，都唔知點樣去幫佢哋。咁有陣時佢哋會去到好 extreme 就話我收咗佢個電話，唔俾佢用電話咁樣。咁但係其實收咗佢個電話，唔俾佢用電話嘅話咧，返到屋企咧嗰個argument 仍然都係喺度嘅。所以基本上截停咗話唔用電話咧，其實都係一個斬腳趾避沙蟲嘅一個方法啦。咁所以基本上有陣時啲家長嚟到同我哋傾偈嘅時候咧，咁我哋都唔係話太建議佢去到一種話我收咗佢個電話咁樣。咁當然你話佢可能打交，我話我收咗佢個電話1個禮拜咁樣作為一個即係 consequence， 咁其實係 OK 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我長期係咁樣嘅話，又好難嘅。咁我都試過咧，有個學生啦，咁佢而家喺大學㗎啦。咁但係咧，佢阿爸阿媽咧嗰陣時就好驚話佢用電話就會用 social media， 就好驚佢學壞或者係有啲咩事情發生啦。咁所以就成個 high school 嘅過程入面咧，就唔俾佢用呢一個電話，佢係直情係冇電話嘅。咁就變咗有好多唔方便嘅地方啦，因為其實有好多事情咧，即係你冇辦法避嘅。譬如好似我哋自己大人咁，有好多公事上嘅嘢都可能係即係喺呢一個電話入面進行啦。咁其實有好多課外活動啊，或者係好多學生與學生之間嘅交流啊，都係喺呢一個電話或者 social media 嗰度進行嘅。咁所以其實攞走咗嗰個 social media 或者攞走咗嗰個電話，其實對佢哋去同其他人去建立一個橋樑咧，都係有影響嘅。咁所以又覺得好似太過 extreme 嘅呢個方法。咁所以我今日就收集咗6個方法啦，就係我見過一啲家長咁樣做而係成功嘅。我亦都係有一啲同事佢哋自己係家長，然後我哋有陣時都會自己喺度講話，如果佢係點樣去同佢哋啲仔女去溝通話呢一個 social media 嘅問題啦，或者係點樣去安全地使用電話嘅問題啦。咁所以咧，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嘅。咁好啦，第一個咧就係我同事，我覺得係幾流行嘅喺我同事入面，即係話做爸爸媽媽嘅同事入面幾流行嘅方法啦，就係話嗰個青少年啦，即係佢只可以 post。只可以睇，唔可以 post 同埋唔可以留言嘅。咩意思咧？即係譬如話，如果佢有任何嘅 social media， 譬如話 Snapchat 啊、Instagram 啊、Snapchat、Instagram 仲有 TikTok 係咯，佢哋只可以睇，但係即係佢睇發生咗咩事，但係佢唔可以去 post 自己嘅嘢，同埋唔可以留言。因為其實咧有好多時候咧，嗌交啊，或者係打交啊，好多時候咧都係由一個人 post 咗一件事出嚟啦，跟住其他人就一齊去即係 chime in 一齊去留言，或者一齊去再加劇呢件事情，即係話不斷咁討論呢件事情，而令到佢發生嘅。咁所以如果你即係淨係睇，因為有好多時候啲 teenagers 就覺得話，如果我唔睇嘅話，就變咗我好似 out of the loop， 即係我完全係唔知道發生緊咩事咁樣啦。咁所以就變咗你只可以睇，但係你唔可以留言，亦都唔可以 post。咁點解唔可以 post 咧？因為有陣時佢哋 post 嘅時候咧，就會 attract 咗啲人去留言啦，attract 咗啲人去即係討論事情。佢可能話我今日焗咗個蛋糕咁樣啦，咁但係你都可以 attract 咗好多人去 comment 個蛋糕，或者係好多人去留言話咩你焗蛋糕啊咁樣，咁就可能會加劇咗好多唔同嘅 conflict 去發生啦。咁所以呢一個係第一個 tips 啦，就係要即係用即係同你嘅 teenagers 講話，用 social media 可以，但係你只可以睇，唔可以 post， 亦都唔可以留言。呢個係第一個。咁好啦，第二個啦。
第二個咧就係佢哋可以 join 啲 group chat 啦，咁其實有好多學生都會有好多 group chat 嘅，譬如話可能係swim team 一個 group chat，有 basketball team 一個 group chat 咁樣啦，可能喺 Instagram 或者 Snapchat 咁樣啦。咁但係喺呢個 group chat 入面咧，就只可以只可以參加啲關於公事嘅 group chat，譬如課外活動啊，或者係讀書 group 啊，即係 math study group 啊、English study group 咁樣啦。咁但係亦都只可以回應公事。即係譬如話一啲私人事嘅，即係話你今日打波打成點啊嗰啲咁就即係可能話喺一個 math 嘅 group chat 入面就問你今日打波打成點咁樣，咁就唔回應，只會回應一啲同 math 有關嘅事，或者係喺一個 science club 入面咁樣啦，佢只會回應一啲 science club 嘅事，因為喺 group chat 入面咧。好多時候其實好多課外活動咧都係有 group chat 嘅，咁變咗叫佢哋唔去 join 啲 group chat 咧，其實就真係好難嘅。咁但係因為佢哋要參加課外活動啊嘛，咁但係如果你話佢入去 group chat 嘅時候咧，其實好多 argument 咧，好多一啲 cyberbullying 咧，其實都係喺group chat 嗰度發生嘅。咁所以變咗咧，如果佢哋喺 group chat 入面淨係講公事咧，咁或者唔講私事咧，咁就會大大地減低咗嗰個風險啦。咁你話係咪真係會冇風險？咁當然冇一樣嘢係冇風險嘅。咁但係就可以大大去減低咗嗰個風險。淨係講譬如話 science club 嘅嘢就係講 science club 嘅嘢，由 swim team 嘅嘢就係講 swim team 嘅嘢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第二啦，就係 group chat 入面淨係講公事啦，同埋淨係參與一啲講公事嘅 group chat， 就唔參與一啲其他嘅 group chat 啦。咁第三咧就係唔 send 俾唔去發一啲有自己在內嘅相俾任何人。咩意思咧？就係話佢唔會去 send， 就算你話唔係話我 post 咁樣啦，但係一啲private chat 啦，即係一對一嘅 chat 啦，或者係 group chat 啦，咁就唔 send 有自己嘅相喺入面。咁其實呢個係好難嘅。咁但係即係佢要學識去 screen 啦，但係盡量唔好將一啲有自己嘅相啦，咁就 send 出去。咁點解咧？就係因為而家咧 AI 係非常之厲害啦。咁其實我哋近排都會見到好多唔同嘅cyberbullying 啦，或者係一啲argument 咧，就係俾人喺 AI 改圖，即係佢可能整一啲新嘅 meme 出嚟啊，或者係一個朋友覺得我將你幅圖改咗之後好好笑，跟住然後就 send 晒俾其他人咁樣啦。咁好多即係呢啲情況都會發生嘅。咁所以唔將自己嘅相發出去咧，咁係可以大大去減低呢一個情況發生嘅。咁亦都可以阻止自己嘅相係即係 send 到周圍都係咁樣啦。咁當然你話我唔介意，譬如話我攞獎，我唔介意呢一幅相係點樣去 send 到周圍都係。咁但係你好難會去阻止到，譬如話有一個人佢攞獎幅相，由 AI 改咗去唔知點樣，跟住又將你嗰個 AI 改咗去唔知點樣嘅相，然後再 send 去周圍都係咁樣啦。咁所以即係呢一個係可以令到佢盡量去避免呢一啲事情發生嘅。咁由下一個啦，就係如果 teenagers 係想要一個 social media 嘅話咧，係可以，但係咧父母咧就要知道佢哋嘅帳號。咁其實有好多 teenagers 咧，佢係唔只得一個帳號嘅。咁佢哋最少咧，通常都係會有兩個帳號，一個叫大 account， 一個叫細 account 啦。咁其實我哋大人都會有嘅。咁通常大 account 就比較啲 public 啲嘅嘢啦，跟住細 account 就係佢哋自己嘅圍爐，咁可能得幾個人喺入面，或者係甚至係10個人喺入面啦。咁但係父母係應該要知道晒佢哋嘅 account 嘅帳號。咁你話 follow 唔 follow 佢嘅話，就可能係要睇下父母同埋個學生佢哋對大家雙方嘅信任有幾多啦。咁但係係應該最少要知道晒佢嘅帳號嘅。咁就睇下你哋嗰個溝通嘅模式，就係話我要知道晒，但係我唔會話去窺探你嘅私隱咁樣。咁但係你亦都要令到我哋知道晒你嘅帳號咁樣。咁呢一啲都係即係要知嘅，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通常啲父母，因為我哋都見過啲父母就係嚟到，或者家長啦嚟到，跟住然後佢哋就話我淨係知道佢一個 account， 但係原來啲事情係喺佢另外一個 account 嗰度發生嘅咁樣。咁所以呢一個都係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 boundary 嚟嘅。咁由下一個啦，下一個咧就係唔俾個學生去 add 一啲佢未見過嘅人
係啦，咁其實咧，因為喺網上面咧，其實有好多我哋所謂叫做 predator 啦，就係一啲即係喺度捕住未成年嘅未成年嘅人啦，即係佢哋一啲犯罪嘅人啦，咁我哋就叫佢做 predator。咁其實網上面有好多 predator 嘅，咁但係我哋唔會講到咁 extreme 嘅情況啦。咁當然你話未見過，即係未 add 一啲未見過嘅人，咁predator 係其中一樣啦。咁但係有一啲譬如話，就算係學校入面咧，其實有好多學生咧都會 add 一啲同校嘅，然後係未見過嘅人嚟嘅。咁但係其實咧有好多事情咧，當譬如話學校發生啲事情，譬如話打交啊、cyberbullying 啊嘅時候，原來你會發現原來 A 同學佢係參與緊一個 cyberbullying，但係原來 B 同學佢係完全未見過嘅，係啦。咁所以喺呢啲情況之下，因為你覺得未見過嘅話，就會更加好似冇責任咁，因為佢哋冇一個 picture 係嗰個人啊嘛。咁所以咧就唔即係盡量就唔會將話一啲未見過嘅人咧，就即係唔俾去 add 一啲未見過嘅人咯。咁當然就算見過都唔代表安全嘅，咁但係只不過係話即係能夠可以避免嘅話咧，就係 add 一啲即係唔去 add 一啲未見過嘅人。咁最後咧就係我都係我啲同事啊，或者係我聽過啲家長嘅 rules 或者佢哋嘅 boundary 啦，就係唔可以帶電話去上床瞓嘅。因為好多時候咧你眼瞓嘅時候咧，即係喺個被窩入面嗰度，然後就打手機啦，咁樣喺個被窩入面打手機嘅時候咧，其實有好多時候咧佢哋因為 teenagers 個 brain 未 fully develop 啦，咁所以其實佢哋講嘅嘢咧，未必係真係話咁 respectful 啦，或者係即係冇咁 risky 嘅，咁所以變咗佢哋講啲嘢咧就係少啲責任感啦，跟住然後就會好多時候就會惹一啲禍上身，或者係惹一啲 discussion 上身，甚至係喺網上面嗌交啦。我發現有好多即係話呢一個 A 同學同 B 同學嗌交，或者 A 同學同 B 同學打交咁樣啦。其實好多時都係因為前一晚嘅 conversation 發生嘅，咁所以變咗咧，如果佢哋即係唔帶手機上床瞓嘅話咧，就會減低咗呢個情況啦。咁當然我可以話俾你聽咧，校園呢啲咁嘅安全問題咧係冇可能去 eliminate 嘅，eliminate 即係100%整走佢係冇可能嘅。咁但係我哋會做 anything that we could 去即係去減低佢，或者係 lower 呢個 risk 嘅發生啦。咁所以啱啱我講咗嗰6個 point 咧，就係我見到嘅，我 observe 到嘅，甚至係我聽到嘅，或者係有陣時我哋喺 office 度會同家長傾偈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講嘅呢一啲方法啦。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去同你嘅 teenagers 去講下點樣去安全地用呢一個手機啦。咁當然仲有好多嘅，我冇可能即係拍得晒。咁但係呢6個咧係我今日想俾大家聽嘅一個 post 啦。咁如果大家即係一個 video 啦，如果大家咧中意嘅話咧，都希望幫手留言啦、subscribe 啦同埋 share 啦。我覺得呢一個問題咧係唔淨止係加拿大嘅學校會發生嘅，我覺得係其他嘅國家啦，或者係其他嘅地區啦嘅學校咧都係會發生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都係通用俾好多嘅唔同嘅家長嘅。如果大家有其他佢哋想 add 落去嘅唔同嘅方法咧，都可以留言喺我嗰個 comments 嗰度嘅。咁多謝晒大家收睇啦，好啦，拜拜。